阿婆，係唔係有人教你要投票俾邊個啊？阿婆使咩人教啊？咁你係咪投咗票俾成日請你食蛇齋餅糭嗰個人啊？係啊。阿婆，咁佢真係成功收買咗呢一票啦。菜，乜你講得咁難聽噶？阿婆啲仔女一年都唔嚟探阿婆一次，而家有人同阿婆無親無故，都成日關心阿婆，臨老帶阿婆去玩啲阿婆冇乜機會去玩嘅嘢，呢個人一定係好人。我想有更多公公婆婆有機會俾佢幫，咪投佢一票咯。咁即係佢唔請你去玩，你唔會投票俾佢咯？咁唔通我有個成日服務我哋區老人家嘅人唔投，好似啲後生仔咁為咗投邊個好啊？走去投個三唔識七，只係就嚟選先出嚟做下樣嘅人咩？你咁關心阿婆點投票？咁你知唔知我哋區邊個候選人有每個月免費幫老人量血壓？邊個有幫阿婆團購米送埋上樓啊？咁得閒戳阿婆係咪俾人收買？不如做多啲資料搜集俾班後生參考下投邊個呢？